灣區接喺中山，中山接揾文仔啊！大家好，我係文記。嗱，今日咧嚟到西區嘅彩虹片區嘅附屬配套，共享同一個配套。呢度屬於石岐區嚇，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新街市，係老式嘅市場嚟嘅。咁聽聞咧就係舊光明市場搬過嚟嘅。咁而家呢度係幸福匯嘅3期嚇。咁呢一集主要介紹就係咩咧？幸福匯3期嘅後背底，再後背底少少咧，就係旗江河啦。有冇聽過一個屋苑叫做博達外灘？就係嗰個位置。咁而呢個所謂嘅石岐區前邊兩個紅綠燈，第一、第二個紅綠燈左手邊就係彩虹綠洲公園嚇。咁彩虹綠洲公園嘅右手邊就係一個叫做華潤人行公園四季。咁我今日咧會喺西區嘅3集當中嘅第一集會拍一集叫做公園四季。我相信華潤人行呢個產品基本上冇乜港人唔知啦。咁而家我插呢個片段係想同大家講一樣嘢，就係西區嚇，無疑係文仔認為港人居住中山最舒適嘅一個區域，沒有之一。只要你喺城區，只要你講求相應嘅配套，只要你想享受退休生活，呢個位置必然係第一選擇嚇。咁而家嚟講咧，呢個位置嘅交界咧，會近前方嘅一個三甲醫院、中醫院嚇。咁啊，中山啦都係得4個三甲醫院嘅啫。而家介紹嘅人行公園四季咧，純粹係因為佢嘅品質感。咁本個區域啦，我唔理佢石岐定西區啦，定彩虹片區啦，本個區域我認為品質感比較高嘅，首選1幸福匯，尤其3期同4期，因為樓齡比較新；2中旅彩虹，第3就係華潤人行公園四季。咁人行公園四季咧，係對於文仔咧係真係入心入邊嘅，唔好話即係咁多港人中意嘅原因啦。主要對於我嚟做地產嚟講咧，我認為佢都係一個相當之有優勢嘅樓盤嘅。咁喺呢一度出片頭係想同大家講講，其實呢邊嘅配套咧，唔單止係宜居，仲要係真係比較多嘅配套喺度嘅。如果純屬居住嘅話，真係可以嚟睇睇呢一個小區嚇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1期嘅東南門嚇，東門。OK，咁左邊咧就星月彩虹。配套咧肯定就係簡㗎啦，十分之方便啦嚇。咁文仔咧初次使用呢種方式同大家講解咧係最真實㗎啦。咁而家係朝早嘅8點24分嚇。咁你睇睇而家嘅狀況，咁大家都應該準備送小朋友或者已經送完小朋友返學啦。左手邊咧就係星月彩虹啊嚇。咁本地人嘅拆遷屋苑嚟嘅。咁正前方咧係中旅彩虹嘅4期叫新苑嚇，右前方咧就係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嘅2期嚇。咁咧中間嘅條巷仔度出嚟嘅，見到未啊？呢度仲係得吉地2期 ，OK。咁嗱一條片過嚇，咁對面咧有上角鏡頭嘅就係越秀。越秀當年嘅地王嚇，咁呢邊就係彩虹新苑啦。咁我哋鏡頭出嚟啦，呢條就係大路邊。OK，咁正前方見到未啊？嗱呢邊嘅配套，左鏡頭移少少啊，星月彩虹嚇，彩虹新苑。OK。點解文仔成日都話會有小香港之稱啊？幾乎好多都係香港人啊！呢度係中旅彩虹嘅3期啦。OK， 咁見到未啊？右上角少少就係中醫院嘅住院部啦。咁全中山4個三甲醫院啊，中醫院係其中一個。呢邊係雅苑3期嘅產品嚇，中旅彩虹。咁正前方見到未啊？綠油油一片嘅位置。咁就係彩虹綠洲公園啦。OK， 文仔認為周邊比較品質咁高嘅盤喺西區嘅彩虹片區，分別係人行公園四季啦，幸福匯嘅4期啦，同埋中旅彩虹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就唔往右手邊行噶啦，咁就鏡頭面前咧就係一個彩虹綠洲公園。OK， 好啦，
呢個成個都係綠洲公園嚟嘅，咁我唔詳細介紹啦嚇。咁左手邊咧係晉匯公館啊，呢個先至係真正最多香港人買嘅樓盤，真正啊，幾乎都係香港人買，接近60%啊。OK， 咁而家呢個燈位轉左咧，就係人行四季公園嘅對面馬路啦。咁嗱，見到呢個屋苑啫，就遠洋一方啊，而家叫千美家園哈。呢個就係大家熟悉嘅地方，公園四季一期哈。嗱，而家售樓部賣緊哈，26樓2座嘅，咁啊而家係賣緊139萬啊。文仔呢一間4座嘅22樓123萬，送家私，咁平均總共慳咗19萬，你要唔要睇睇先？公園四季一期哈，而家在售嘅2期去到14000幾嘅，咁當然啦，2期而家賣緊嗰一座咧係相當好嘅位置 ，OK。咁成個屋苑嚇有泳池，有品質感，全部都係板樓設計嚇。咁你見到係咩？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啲小區係真係不得了，非常之正啊！講真嚇，頭先有講到就係嗱，真係嘅，好舒服。成個園林嘅綠化又好，水景都好啊，種植嘅樹木間隔都非常之 OK 嘅。嗱，而家成個一期都係清緊貨噶啦，都係翻文仔嘅主題啦，總共慳19萬，我算你唔計家私，165000可以慳到嘅情況之下，我有冇一定會揀一手樓嘅選擇先？講真嗰句，呢一間屋係未住過嘅，2期係2到3年嘅樓齡 ，OK。嗱，見到未啊？成個屋苑咧屬於大型屋苑啊嚇，咁啊真係好多博主前輩們都有介紹一手，咁我就唔相當詳細咁同大家介紹啦。咁我哋由東門入嚟嘅，咁啊入嚟呢一個位置，成個小區嚇，正啊！今日天氣凍啊，不過咧文仔都係興合合啊，因為都會出片同大家見面啊嘛。梗係有少少緊張同埋興奮，咁固然之會熱啲啦。咁我哋而家拍緊就4座啦。咁而家售樓部清盤嘅就係中間嗰度對泳池嘅係2座，就係嗰邊2座。其實可以帶大家過嚟，到時一齊對比嘅。本人覺得2座係有啲壓抑嘅嚇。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，因為2座係對泳池嘅。咁而家拍緊4座單邊位嚇，呢一座就係4座啦。單邊位肯定會光鮮啲，肯定會通風啲，但係佢缺點就係咩咧？靠近呢一售樓部嘅呢一橛路又有少少嘈啦嚇。咁喺價錢面前，呢個少少嘈會唔會成為阻礙你成交嘅決定咧？嗱，我哋上去睇下呢一間屋到底係點樣嘅。嗱，咁啊文仔上到嚟呢個位置啦，呢個單位咧就105平，仲爭啲啲嚇。咁呢個一入嚟咧就正對住呢個位置，係可以放鞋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呢個開間咧係相當舒服㗎嚇。咁餐廳會窄啲，跟住客廳會闊少少咁樣嘅。咁你如果見到嘅除咗發展商之外嘅，都係業主自行添加㗎嚇。咁嗱，睇翻先，呢個廚房會唔會夠你用啊？其實白色嘅石面咧，文仔覺得比較好用嘅，比較舒服簡潔。咁睇翻先，呢個廚房啦，呢個位置啊，文仔屋企裝修初時都係想用呢啲地方，因為易打理。咁你睇翻先嗱，佢成個位置啦，呢度係雙門雪櫃可以擠嘅，雙門雪櫃喺呢度，為咗顯示業主嘅誠意送嘅。餐廳位，咁跟住呢啲家具呢個顏色我都 OK 嘅，中意嘅。咁開間夠唔夠大？嗱，咁客廳嘅開間會比餐廳大概呢個80磚咁計啦，會有50公分度係闊咗嘅。咁呢個開間你覺得如何先？咁呢啲燈咧係發展商嘅交標，咁你可以換咗佢嘅。咁你換咗佢搭配翻佢原有嘅一個顏色，其實你會留意新屋就係新屋。我講緊唔好聽啲叫二手樓啫，其實佢真係冇住過。咁主要係睇翻先咩咧？成個小區係最平呢一間嚇，文仔上得嚟肯定係最平㗎啦。詳細睇翻成個景觀嚇，成個小區嘅泳池啦，咁跟住對面嗰座啦，售樓部啦，咁跟住呢一個景啦嚇。除咗佢性價比最高之餘，二手樓盤嘅銷售嚟講嚇，呢一間屋嘅樓層係最好嘅。22樓嚇，咁鏡頭再調翻轉嚟反向睇翻
成個客廳、餐廳嘅開間，你覺得得唔得食先嚇？咁開發商交標都有一個風管機喺度啦，成個天花吊好晒，我覺得係相當舒服嘅。喺國內花費呢個價錢去買一個人行嘅一個品質，講真嚇，換轉翻1年前，唔好講太耐，諗都唔好諗啊！咁都係嗰句嚇，文仔嘅第一集相當重視，請先介紹嘅就第一個房間嚇。咁呢個房間呢個係平移嘅衣櫃，業主係冇做嘅。咁大家如果買落呢一間屋咧，你係做高少少到頂都冇問題。嗱，呢個南向嘅一個位置啊，亦都係睇到泳池嘅。咁攝影師就唔使入嚟啦。睇翻先，木地板相當可以，總共係3房2衛。其實喺國內買樓咧，有100方左右嘅3房2衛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你會見到連衞生間都大啲，係咪先？自己買好用先啦。嗱，呢間房咧係朝北嘅房間啊，人行一字板樓，好處就係咩咧？南北對流，去到邊都通風。你睇，哇，頂，超勁！但係缺點就係咩咧？就係呢條連廊，可能有啲客戶唔中意啊。咁有優有缺嘅，任何產品都冇完美嘅啊。所謂嘅一個完美係咩概念啊？啊，我哋關埋棟門先講嗱，價錢啦、朝向啦、屋入邊嘅裝修啦、戶型嘅賣點啦，係咪先？仲有一個係即係搭配嘅嘢啦，等等好多樣嘢嘅。仲有就係區域啦。咁其實5到6樣等一個八卦鏡，你每一樣嘢都滿分啊，而不要想啦，冇可能有滿分嘅屋嘅。咁好多博主前輩都住緊5、6、8方大平層，都有黑廁，咁你點講啊？啊，覺得文仔講得好嘅，點個讚啊，點個讚啦，俾個 like 啊，繼續 follow 我，記得我 OK 嘛？嗱，睇翻先嚇，呢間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會帶一個鑽石型嘅一個浴室，咁同埋馬桶座位就喺側邊少少嘅。咁呢邊咧係用咗隔離間房嘅少少位置做嘅一個衣帽間。咁我覺得呢啲衣帽間都係好用嘅，啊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出嚟咧就係房間啦。所以嚟講嘅話，如果你唔夠嗱，我鋪床可以移埋少少去嗰個窗台位，咁跟住呢度做一個定製衣櫃。等於呢一間屋，如果將佢叫做畫翻啲眼耳口鼻裝飾下，就係爭咩咧？定製同埋燈啊，同埋部分軟裝就我可以拎包入住。咁而國內嘅軟裝其實唔貴嘅，睇翻成個主人房景，一定要影俾大家各位觀眾睇睇。呢啲二手樓會輸蝕過一手樓嘛？冇乜必要睇一手樓，即係我係咁樣認為嘅。阿文仔一路以嚟嘅出發點就係咩咧？幫大家慳錢，可能會慳16萬8，可能會好似洪水咁慳28萬，未計裝修下，可能會有啲係咩咧？紙馬天賦慳成8萬。咁當然啦，成8萬係講緊以前啦嚇，咁唔認可，但係100萬嘅呢個天賦嘅一個價錢係相當筍嘅。呢一刻人行4櫃，咁想同大家講一樣嘢係咩咧？其實 OK 嘅，我認為我篩選嘅產品，我嘅眼光，文仔帶俾大家嘅影片係 OK 嘅。咁如果你覺得都係好似文仔所講嘅，真係慳到錢喎，咁你可以約文仔多啲睇樓㗎。文仔係拍唔切嘅，片太多，產品太多，啊，花嘅心機又太多。文仔拍條片剪條片可能唔見大半日，咁你仲要篩選一啲房源，平時有嘅開會等等，仲要培訓一定嘅員工同事。咁所以嚟講我話咧，多啲約文仔啊，私信文仔同文仔傾偈，文仔一定係有料嘅。啊，你問我咧，你問我 follow 我，直接微信加我，跟住打俾我都冇問題嘅。嗱，我等大家下期再見。